Hello，歡迎返嚟 SMY，我係文迪，森哥喺隔離揸緊車。今日呢係適逢年初六啊，仲係農曆新年，我哋呢係北上去 Manchester 轉返個大運啊！同大家報告下而家英國2月份嘅天氣，陽光普照。大家係咪以為咁呢？係今日係咁咋，成個禮拜都落雨啊！不過今日真係好彩，開始有返夏天嘅感覺啦，終於等到我哋嘅夏天啦！咁今日呢，我哋就係做開心仔啦，唔使 plan 行程，做 free rider， 跟班 friend 去 Manchester 玩。咁主要嘅其中一個行程呢，就係食一間私房菜。聽聞嗰個廚師呢，曾經係香港某富豪嘅一個私人廚師嚟嘅。咁期待，希望有啲好嘢食啦！咁我哋去到 Manchester 再見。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嘅 channel， 記得 subscribe 啦。好，我哋今日嚟到呢度第一站鬼廚，我哋喺呢度食個 lunch 先。嗱，呢度呢嘅外貌係有啲似呢個香港觀塘工業區大廈下面嗰啲飯堂咁樣啊，但係行到入去呢，你就會覺得有啲似 K 房，即係好似個迷宮咁咯。咁呢度食嘢咧，其實都幾得意嘅。佢其實呢度有啲似係co-working space 嗰啲 friend 咯，不過係廚房版，所以喺裡面咧，其實你可以選擇食唔同嘅嘢，有泰式嘢啦，有港式嘢啦，有燒味啦。我哋今日嘅其中一個目標就係去食呢個中輝嘅燒味，見到啲人評價好好食，特登嚟呢度試下，希望有得食啦。嘢咧就食完啦，我覺得呢度食嘢咧真係好多花款。不過咧今日嚟到咧1點零嘅時候咧，原來好多嘢都冇晒啦。一係咧就俾人訂晒，一係咧就俾人叫晒食晒，幾乎冇嘢食。連我最中意嘅燒味都只係得返燒鴨，因為全部嗰啲咧都係俾人訂晒啦。原來咧年初六咧好多嘢咧都已經係俾人 pre-order 咗，所以如果你係揀呢啲時間嚟食嘅話咧，你最好一係就 pre-order 咗，或者一係早啲嚟食咯。咁如果你話平時嚟食會唔會食得到咧？我都希望可以食得到啦，但係今日都真係好多人咯，同埋你喺裡面揀都好啦，你排隊啦，其實你會發現花多眼亂，有陣時好多嘢都好想食，但係又好似眼闊肚窄，因為嚟緊咧，我哋好快又食晚餐，所以都係樣樣嘢都食少少，咁就算啦。咁而家咧食飽咗咧，我哋就諗住去市中心行一陣，跟住先去食晚餐。我哋由伯明翰揸車上嚟曼城咧，大概2個零鐘左右。喺英國生活咗4年幾，而家個生活圈子咧，由以前半個鐘車程，開始慢慢習慣咗2個幾鐘嘅車程。喂，大家一齊出去食個飯啦，咁就上咗嚟曼城啦。呢啲真係真正嘅2小時生活圈啊！今日嚟曼城嘅重頭戲就係食呢一間米芝蓮星級私房菜。呢一個金沙蝦，鹹蛋黃外皮包住爽口嘅大蝦，配合埋炸洋葱同青瓜，夠香濃，但係一啲都唔流。呢個係大廚改良嘅沙拉豬，沙拉脆豬，外皮脆之餘呢，上面仲加咗少少七味粉，令口感同味覺層次都豐富咗。呢個紅酒燴米鴨係師傅結合咗法國菜煮法嘅一個自創菜式。米鴨唔同嘅部分炆煮嘅時間都唔同，令到每個部分嘅肉質都恰到好處。醬汁濃郁，但係完全冇 cover 到米鴨原本嘅味道。喺英國真係好耐冇飲過咁新鮮嘅魚湯啦，真係超級濃郁超正。呢塊滑嘟嘟嘅魚肉到而家都仲係好掛住佢。
超級正嘅厚切東坡肉，大家一定要試啊！呢碟餸叫酸柳白菜，睇起嚟咧，你會覺得佢平平無奇，食落口嘅時候咧，佢係酸酸地，跟住帶少少微辣，咬落去咧個口感係爽脆，最後食完之後咧係甜嘅，呢一個味覺咧係好豐富，好好食。炒麵乾身得嚟，一啲都唔油膩，高質。我哋好飽，但係都忍唔住食咗個雷沙湯圓，超正！呢個一定要試。呢位星級大廚收埋咗喺曼城嘅一間外賣鋪度，入面淨係得一張台，佢某啲日子先會做私房菜。好彩我哋有位朋友 book 到台，帶咗我哋嚟食好西。而家細細聲話俾大家聽，其實英國都有幾多好嘢食㗎，記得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睇多啲啊！今日天氣非常之好，終於冇落雨啦，所以咧我同 Mandy 咧就好早嚟到呢個伍斯特郡，想同大家去睇下 National Trust。今日咧我哋身處嘅位置咧，呢個地方咧叫做 Hansbury Hall。咁呢一度咧係18世紀嘅一座古老嘅莊園，又係啲貴族嘅地方，所以咧我哋喺呢度諗住感受下，到底以前啲人係點樣生活嘅呢？到底又有啲咩咁好睇嘅嘢呢？嗱，不過去睇之前呢，我哋咧而家有啲肚餓，咁啊，所以咧就諗住去食咗啲嘢先。咁呢一度咧後面咧係有2間 cafe 嘅。咁今日咧我哋咧就諗住喺度食完 cafe 咧，先再同大家去睇下呢一座好靚嘅建築物。我哋咧啱啱就食完嘢啦，咁諗住出嚟坐喺露天嘅位置曬下太陽。咁頭先咧我哋叫咗3樣嘢，第一樣嘢咧就係呢個牛肉批加呢個薯蓉啦。咁 Mandy 咧就叫咗個京葱加薯仔湯，咁啊再配埋一塊好好食嘅麵包啦。我另外再叫咗杯咖啡，咁啊都幾典型嘅一個英式食品啦，尤其是喺度食 lunch 啦。嘢食就fair 啦，唔係話咩特別好食，不過呢個環境咧就真係好舒服嘅。因為佢呢一個 cafe 咧，其實都係起咗2至3年嘅啫，都幾新咯。咁佢有啲位咧，仲可以睇到出面嘅花園啦。如果你唔怕凍，或者你有帶狗狗嚟嘅話咧，坐出面咧會再舒服啲啦。咁啊最好啦，今日你仲要有太陽冇落雨，係非常之舒服噶啦。嗱，不過咧嘢咧就食完啦，我哋快啲今日去睇下我哋呢個貴族嘅莊園。我哋咧而家身處喺 Hansbury Hall 嘅 Main Building。咁呢一座建築物咧，其實就喺18世紀嘅時候興建嘅，大概喺1701年前後啦。咁呢一度咧，呢一座建築物係採用咗呢個 William and Mary 嘅建築風格。嗱，你睇到佢外面咧，全部係紅色磚牆，呢一種建築咧就係當其時最有特色、最靚嘅建築啦。咁呢一座嘢咧，一路咧都係由一個貴族叫做 Thomas Vernon 擁有嘅。直至到去到1940年咧，佢就將呢一座嘢咧就捐咗俾 National Trust， 咁咧就由 National Trust 咧經營管理咧就到依家嘅。嗱，相距而家咧都差唔多幾百年歷史啦。你睇下，仍然都仲係咁靚。咁呢一座建築物咧，佢係1級歷史建築，就係因為我身後面嘅壁畫。而呢度嘅壁畫咧係由一個好出名嘅畫家James Fontenelle 去畫嘅。嗱，呢個畫家咧喺我哋嘅 Live in the UK Test 咧都出現過好多次嘅。佢採用嘅畫風咧，其實係來自於當時意大利嘅巴洛克風格。呢一種風格咧係好似上帝視角，睇起嚟咧好似啲人物喺度望住你咁樣嘅。同埋咧，你行上去呢個樓梯嘅時候咧，去望呢啲壁畫咧，你會突然間覺得間屋好似大咗㗎，因為呢一種畫風嘅風格咧，係會令到你有視覺錯覺，覺得咧間屋嘅空間感咧再闊一啲嘅。嗱，呢啲壁畫咧，雖然睇嚟咧好似好普通，係講述緊當其時嘅希臘歷史，
咁但係咧，呢啲壁畫咧並唔係純粹係一個展示物品嚟嘅，其實佢係有政治嘅意味嘅。因為當其時咧，呢一個莊園嘅主人咧就係好想話俾大家聽，佢係好中意當其時 Tory 嘅理念，但係咧佢又覺得 Tory 嘅政治人物咧有啲問題，就想諷刺下佢哋。咁所以咧佢就揾咗當其時呢個 James 幫佢畫咗呢啲壁畫作為政治宣傳。估唔到時至今日，呢一種壁畫風格就變咗我哋嚟參觀呢一座建築物嘅重要吸引嘅地方。之所以我咁中意去睇 National Trust 呢啲咁樣嘅建築物呢，係因為我好中意去認識歐洲史。咁你要認識歐洲史，你先會開始明白呢一個地方嘅文化咯。認識呢啲歷史呢，好多人會話：哎呀，不如我哋去睇歷史書啦。咁但係呢，最快嘅方法呢，就係嚟呢啲歷史建築物度睇，因為你可以了解下當其時啲人係點樣生活，尤其是貴族係點樣生活。呢度啲家私咧係有好多好出名嘅靚嘅黑活嘅家私啊！咁呢一啲家私咧，其實咧係當其時咧英屬殖民地咧由呢個加勒比海嘅牙買加咧引入過嚟嘅。而呢一啲硬木嘅家私咧，當其時咧係好流行喺貴族階層嘅。咁當然啦，喺而家嚟講，好多人會覺得喂，殖民主義唔啱喎，強迫勞動唔啱喎，奴隸制度係錯嘅喎。咁但係如果你環看世界歷史裏面咧，其實英國殖民地只係其中一個歷史文明演變會做出呢啲咁樣嘅行為嘅國家啦。因為當其時嘅社會階層就係咁樣，我哋要透過歷史去認知以前嘅錯誤。而另一樣嘢我好中意嘅咧，就係英國都唔會特登去掩蓋呢啲殖民歷史或者一啲奴隸制度嘅歷史，而佢會正視呢啲問題。所以我每一次嚟到去睇呢啲建築物、睇呢啲歷史，我都好開心，因為我哋可以鑑古知今。呢個木箱係咪好得意呢？你見到佢哋有一個個窿，嗱，呢個木箱唔係愛嚟裝雪茄嘅。呢個木箱其實係愛嚟裝刀刀叉叉嘅，而頭先我喺度講緊嗰啲 hardwood 咧，呢一個就係其中一件家私啦。哇！你諗下幾矜貴，用呢啲硬木去裝一啲高級嘅餐具。當其時嘅貴族就係用呢啲嚟享受佢嘅人生。每一次嚟睇呢啲 National Trust 嘅歷史建築咧，都會有一個地方咧係 quiet space，就係俾好多人咧可以靜靜地坐喺度睇書。啊，你幻想下，而家我哋翻去18世紀呢啲建築物裏面喺度睇書，享受陽光，哇！呢一種感覺係幾寧靜、幾舒服。我終於知道點解咁多公公婆婆或者一啲退休人士咁中意嚟 National Trust 呢啲地方咧去參觀啊！因為呢一種係一種享受，呢一種係一種親身感受歷史，呢一種感覺真係好舒服。喺 Formal Garden 後面咧，呢一度咧有個果園。呢度嘅果園咧，其實我都唔知佢係種咩水果㗎。不過以我所知，以前咧呢度係有種金桔嘅。嗱，金桔咧喺18世紀咧，其實係代表住財富嘅象徵。你知啦，喺自己嘅花園裏面種金桔係好難嘅，同埋呢一樣水果係好罕有嘅。所以如果你見到以前啲大宅有人種金桔嘅話咧，咁你就知道係好有錢嘅。
喺呢一度咧有 Parkland Walk， 咁呢一度有3條唔同嘅路徑你可以選擇嘅。最短嘅咧就20分鐘，最長嘅咧就去到40分鐘。咁如果你話平時冇嘢做，天氣好又想周圍行下嘅話咧，呢度咧都有唔同嘅選擇可以俾你嘅。嗱，如果你係有帶狗狗嘅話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散步路徑，又可以吸收下大自然嘅陽光同空氣。呢度咧係有唔同顏色嘅標誌，咁啊代表住唔同嘅路徑同要行嘅時間咯。咁你可以揀翻你自己想行嘅路徑同時間咧，你就可以跟住嗰個方向行啦。今次咧就同大家去咗曼城食好西啦，同埋亦都同大家嚟咗呢個 Hansbury Hall 睇下英國呢個地方啦。咁大話我哋已經嚟咗英國4年幾5年啦，好似喺呢度生活咧，每一日都好多驚喜咯，亦都有好多地方可以繼續去 explore 咯。咁所以我都好希望咧嚟緊喺 YouTube Channel 啦，同大家去多啲唔同嘅地方啦，睇下有咩食，有咩玩。最重要咧就係想同大家睇下呢度嘅歷史，因為認識英國歷史其實亦都對我哋去旅遊去玩係有好大幫助嘅。好啦，今集咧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去其他地方玩。拜拜，下次見。如果你中意呢條片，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啊！多謝收睇 SMY。